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哋嘅 channel 啊！上一集嘅宴樂影片介紹咗我哋登山之前嘅準備，而今集我哋就真係正式出發啦，準備登上我哋嘅宴樂之旅啦！而家要搭 shuttle bus 去呢個登山口啦，耶！位於長野縣嘅宴樂，高海拔2763米，係日本嘅名山之一嚟㗎。登山口位於海拔1462米高嘅中房溫泉，同山頂有海拔1300米左右嘅落差㗎。上山大概需要6個鐘頭，落山則需要4個鐘頭左右，屬於初級嘅登山路線。一般嘅登山者都會喺有豪華山小屋之稱嘅燕山莊度過夜㗎。而家幾點啊？時間嚟到7點42分啦。7點42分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中房溫泉嘅登山口啦。咁呢，後面呢黃色嗰度呢就係登山入口處。咁而家好多人都會喺度準備嘅。咁呢度有洗手間，有一個休息嘅小亭嘅地方啦。咁大家喺度就裝備好自己，就準備上山啦。咁我哋呢都準備好啦，我哋已經 ready 準備出發 ，Let's go！由登山口出發到第一個 checkpoint 大概需要50分鐘左右。不過一開始就已經，其實我哋有少少緊張咯，因為咧好似開始呢段路啊，去到富士見 bench 嘅路，好似都比較辛苦，不斷咁樣攀升，同埋都係啲斜路。咁同埋咧，琴晚咧落過雨嚟啦，咁我哋都幾擔心嗰個地面嘅情況可能會好濕啊、好跣啊。咁因為係斜路嘛，咁所以我哋希望成功啦。不過我見咁多人都登山，我諗應該 OK 嘅。好，而家係8點09分，但係咧其實我哋都仲未去到第一個 bench 嗰度。咁咧由第一開始咧已經係一啲不斷攀升嘅山路，就好似前面一啲咁勁大級，咁所以都幾辛苦。你睇下，啲大級真係好似人咁高，然之後大家都係咁樣排隊，勁辛苦咁樣上山。8點30分啊！我哋嚟到第一個嘅 bench 啦，咁就喺呢度啦。咁呢，我冇記錯，好似得呢個 bench 係有水牆嘅啫。咁所以如果要裝水，可能就要喺度裝一裝啦。好似第2、第3同埋富士見都冇，跟住要到合戰小屋先有啦。好耶！我哋用咗真係50分鐘左右就嚟到呢度啦。喺第一個 bench 嗰度呢，同燕山莊呢仲有4.5 km 嘅距離啊！而家係8點45分，我哋又要再準備出發啦。行去第2 bench 嘅路呢，依然都係一啲超級傾斜嘅山路。咁呢，冇記錯嘅話，大概都係需要8個字左右，先至可以去到呢一個第2個 bench 嗰度嘅。咁咧，實在太難行啦！你真係要有足夠嘅行山裝備，先至可以行呢一個宴樂啊！千祈唔好輕視啊！加油！好啦，我哋而家都唔知行到由第一去第2個 bench 嗰度有冇一半嘅路程。不過你哋都中間都有一個清楚指示，登山路喺邊度㗎？其實由登山開始就已經覺得好辛苦噶啦，但行山有趣嘅地方就係，當你行得好辛苦嘅時候，突然見到好靚嘅風景啊！轉眼之間，我哋就到咗第2個 checkpoint 啦。而家係9點17分左右啦，咁呢，我哋呢行咗再多個40分鐘左右呢，我哋就嚟到第2個 bench 嗰度啦，終於可以休息一下啦。睇下先，哎呀，喺度已經好咧，登山客已經休息完，準備再度起行啦。咁呢度嘅標高呢，大概係1829米嘅高度啦。呢度就係第2 bench 啦，咁呢，距離我哋嘅燕山莊仲有3.8 km， 仲要大概我諗大概3、4個鐘，係啊，因為計埋我哋嘅中途食午餐嘅休息時間。好，我哋先休息一下啦，同大家拜拜。拜拜，陣間見。
好啦，而家係9點半左右啦，我哋又要再次出發啦。咁而家由第2個 bench 行去第3個 bench， 咁時間上面我記得冇記錯應該係35分鐘到40分鐘左右啦。係啦，咁預計我哋19個字啦，慢慢行，最緊要安全。好，出發！我哋已經開始緊行呢個第2到第3個 bench 個段路啦。咁咧，我發現呢段路好似冇之前第1、第2咁辛苦，即係呢路係相對地係平坦啲啦。咁同埋梯級上面都會比較少啲嘅，係啦。咁要到大家生日，大家都打招呼㗎。こんにちは。我咧第一次終於明白咩叫香港人真係好中意返工。呢位小姐喺個深山度都仲係喺度覆緊公司嘅 email， 你真係好勤力啊！公司一定要頒個勤力獎俾你啊，知唔知啊？佢完全專心地覆 email 唔睬我。我係香港人黎山，係係知唔知咩香港黎山？香港人黎山個 get 你知唔知？唔知啊，可唔可以講解下 ？Sorry 嚇。香港人黎山就係人哋問佢你嘅訴求係乜嘢啊？我唯一嘅訴求就係返工。哇！你真係香港人黎山。黎山係咪就係嗰個黎山？好啦，俾心機做嘢啦。覆完公司 message， 我哋再行多一陣，我哋就到咗第3個 checkpoint 啦。喺10點15分左右呢，我哋就嚟到第3 bench 啦。啪啪啪啪啪啪。好啦，我哋嘅團友而家就喺度休息緊啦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嘅標高大概係2002米高啦。咁下一個嘅 checkpoint 呢，就要係再行多40分鐘左右嘅嗰個富士見 bench 啦。咁而家我哋就休息緊啦。我想訪問下我啲團友先。請問你哋有啲咩感受啊？我覺得呢嘅每糖都好好食，好適合行山。多謝你嘅酸酸鹹鹹咁樣又可以補充啲能量。多謝你寶貴嘅意見。歡迎各大嘅個品牌揾我哋合作。代言。呢位朋友呢，對於行呢一段山路有咩感覺啊？我覺得都 handle 到。好，比起上年屋狗島，今年都依然進步咗，我覺得。第二，不枉我有做運動。而且我覺得第2去第3呢一段路係有啲平路，有啲樓梯都好過第1段到第2段嘅，係啦。同埋我覺得喺日本行山咧，真係空氣又好啦，同埋啲山真係大山啦，唔似好似香港你就算行鳳凰山咧，其實都冇啲好壯觀嘅樹可以睇到啦，同埋啲人係好有禮貌咯，即係會讓大家係啦，即係咧大家都真係識國際呢個行山禮儀，落山要讓，跟住上山要講唔該，所以真係成個 vibe 係好好咯，係開心。呢個10點嘅40幾分，我哋又再次出發啦。一開始就已經係啲超斜嘅樓梯路，哇！但嗰度已經有啲雲海啦。我哋而家標高越嚟越高，溫度亦都越嚟越低啦。好，加油！一個行上去突然間有個粒位出現咗個好靚嘅景色啊！由第3 bench 行去呢一個富士見 bench 有幾辛苦呢？睇到，完全係極辛苦嘅梯級啊！點啊？還可以嗎你？ OK 啦，佢呢啲，OK 60歲咧，OK 係。哇，學穿氣啦！睇下，再上仲要繼續咁樣上啊！好，哇！喺呢個我哋行去第富士見 bench 嗰度真係超辛苦，呢段路係要窄到係要徒手攀爬。辛苦過後有美景，喺第4個 checkpoint 度，我哋又再次體會到啦。11點17分，我哋終於就到呢一個富士見 bench 啦。咁點解佢叫富士見 bench 咧？我相信個原因係因為咧，佢其實係望到富士山嘅。睇下先嚇。不過今日嘅富士山咧係俾啲雲雲遮住咗少少，咁有個影都睇得到佢個山頂位嘅。咁大家就可以喺度休息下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再行多幾度，30分鐘左右咧，就會到我哋嘅合戰小屋啦。
係啦，大家對於呢段路有啲咩感覺啊？我覺得呢段路係真係比較斜嘅。呢個比較斜同埋比較都係直咯，即係斜得嚟其實係要揾手爬咯，要開始。係勁辛苦。係啦，呢個就深級啲咯。我覺得雖然短過頭先行嘅路時間係短過頭先，但係咧就辛苦啲嘅。呢段咧其實咧好精彩喎，佢咧佢整段路咧冇咁悶咯，佢好多唔同嘅石級，雖然都係好高，但係咧有木嘅石級、石頭嘅石級，又有樹幹嘅石級、咧樹根嘅石級，即係其實係幾精彩，同埋出到嚟個風景咧，因為咧去到我諗2/3啦，喺呢隻第三盤第四個桌方中間行2/3度啦，其實咧就會突然間一回頭咧，你就見到咧個窿入面有個富士山。係啦，係好 amazing 㗎。係啊，然之後就不斷咁樣尋找，睇唔睇到富士山啊？睇唔睇到啊？咁樣係。而家俾雲遮住咗。係啊，我哋有啊，應該。我咧，可能真係行過，我哋都會覺得有啲 attachment。係啊，會好想見到佢咯，會係。老朋友。係啊，老朋友，遙遠相望嘅老朋友，我哋再睇一次佢啦。耶！就喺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又要喺呢一個富士見 Bench 度出發啦。咁呢，我哋下一個目的地就係合戰小屋，仲有30分鐘路程到。而家係標高2200米高。Let's go！ 5分鐘咋？5分鐘去邊啊？ 5分鐘就去到合戰小屋啦！啊，太好啦！我個肚已經打晒鼓啦，好肚餓，西瓜等緊我啊！加油！5分鐘 ，yes！ 喺呢個12:06嘅時候，我哋終於都嚟到合戰小屋啦，就喺呢度啦。仲有2級，將我上埋先。就喺呢度啦，合戰小屋。恭喜晒你啊，團友！到啦，耶！合戰小屋位於以樂大概2350米高左右嘅地方，因為距離燕山莊只剩下大概90分鐘左右嘅行程，所以大部分嘅登山客都會選擇喺度休息一下㗎。不過最重要就係品嚐合戰小屋嘅名物啊！合戰小屋嘅食物種類都幾多，不過最出名一定係呢一個西瓜啦，大家基本上都會點一個西瓜㗎喎。終於嚟到合戰小屋啦！而家應該係12點幾，12點半。時間係12:21分，我哋終於可以品嚐我哋嘅午餐啦！我哋嘅午餐今日嗌咗就係呢個啦。呢個係生菜，唔係生菜烏冬，再添加咗一個唔係嗰個叫咩？我哋叫獅子狗，香港嘅炸獅狗係超長。咁啊，好肚餓啦，已經好攰啦，我哋要食午餐啦。然之後我哋仲有好美味嘅水果可以食。呢個就係合戰小屋嘅名物啊，西瓜啦。好啦，一解係600yen。咁咧記得嗰個雲唔好跌落地下度啊！如果唔係就中咗西瓜出嚟。係啊，點啊？點解喺呢個合戰小屋度食嘅西瓜甜唔甜啊？佢係松本產嘅喎，呢個西瓜頭先見到。好多水啦，好多核添啊！好多核添啊！係一個喺呢度食西瓜係特別好味，因為係我努力得翻嚟。冇錯，辛苦晒，辛苦先有得食西瓜㗎，知唔知啊？而家係1:07分，仲開始落緊大雨添。我哋嘅團友轉咗佢哋嘅轆之後，又準備咗出發啦！出發 ，Let's go！ 我哋呢度呢，再行多大概40分鐘，50分鐘左右就會行到去燕山莊噶啦。我哋而家係1:7個字左右啦，我哋行到去呢個叫做合戰澤之頭，咁呢，呢個位嘅 view 非常之好啊！喺呢邊呢就可以見到，理論上係見到富士山嘅，不過佢就被啲雲遮住咗啦。但係呢，另外一邊呢，哇，見到嗰個雲海都超級靚啊！咁大家都會再喺度休息下嘅，距離燕山莊仲有1.3 km。我哋行咗一半嘅路程，去到由頭先嗰個合戰澤之頭行去上去燕山莊嘅路啦。哇！咁但係咧呢段路其實相對係比較平坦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輕微，真係我諗10度嘅斜坡。都已經好喘啦。
係啊，都攞咗我哋個名，行幾步就已經喘晒氣啦，要唞啦。咁唔知係咪真係因為標高太高啦？係啦，可能氧氣少咗啦。咁亦都因為我哋開始已經攰啦，咁所以真係好辛苦呢一段開始行，會行幾多步啊？會行，我諗會行勁少嘅路，我哋已經喺度咁樣要休息一下，係啦，所以大家要預留足夠嘅時間登山啦。我哋而家行到2621米啦，我哋仲喺度講緊話，仲有80米就到啦，好快啦！點知一轉個彎，我哋就見到山上面嘅堡壘啦，就喺嗰度啦，燕山莊，仲有80米啫，等我哋嚟緊噶啦！而家呢係2點半啦，我哋呢終於都差唔多行到去燕山莊啦，因為我哋見到嗰啲營啦，加油！行咗6個幾鐘，我哋終於都到達今晚要住嘅山小屋啦。2點37分，我哋終於行到嚟呢一個燕岳同埋燕山莊結婚叉位啦！但係呢邊呢上去就係我哋今晚要住嘅山小屋燕山莊啦！終於都成功到達啦，辛苦晒！突然間呢個燕岳好清啊，俾大家去睇下一個夜晚版嘅燕岳。由燕山莊出發去到燕岳嘅山頂，大概需要30分鐘左右。不過由於今日嘅天氣唔係太好，所以我哋就決定第2朝先至去攻頂啦。下一集我哋會介紹埋燕山莊㗎，一齊嚟期待下我哋下一集嘅攻頂之旅啦！下一集見。